簽問題，嘥晒時間。咪就係佢乜料啊？咁都收佢？係啦，都唔知會考幾多分㗎。乜我真係咁差咩？唔通我真係揀錯科？喂，你哋咪講我啊？唔係講緊你啊，唔係講我個邊個啊？講緊我咯！之前咪話好想做呢個首飾設計師嘅，乜都未做，一張設計圖都未畫過，就買成手都係啦，破晒產啊！我想咪咁投資咯。唉，唔好搞啦，好麻煩啊！又要讀書，又要揾嘢做，又要學咩鑑證，做啦，轉個目標啦。又轉啊？轉目標冇問題㗎，好咩？睇下英仔嘅話要做呢個空姐啦。你嘅話做港姐咯，而家咪又轉目標，為做警察。但係你哋成日咁樣轉嚟轉去，你唔覺得人生好似好冇方向咁嘅咩？睇下你哋有冇方向。你唔無聊嘅咩？成日咁用力喺度原地跑步。我咪又係咁，日日忙呢樣忙嗰樣，都唔知忙乜。到底做人有